啦，你要加少少鹽同埋2茶匙糖。等糖溶解之後，加入番茄醬，你可以加少少或者好多。喺一個碗入面，將2茶匙粟米澱粉同埋少少水混合。將啲蛋豆粉落個鑊度，然後加入粟米澱粉醬，混合完之後，試下你嘅番茄蛋菜。最後加啲飯落個碗度，放上你個番茄蛋，然後向陣。食飯啦！